圓形嘅 tennis bracelet 啊，係咪你都好想有一條屬於自己嘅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racy， 珠寶圓圓帶你走進珠寶嘅世界。我啱啱咧冇幾耐咧就出咗一條片，就係講 tennis bracelet 啦。咁但係喺嗰條片裏面咧，我有講圓形啦、異形啦、方形啦，係啦，咁講咗好多形狀，亦都講咗好多 size。但我今日咧淨係想同大家講下30份嘅圓形同埋50份嘅圓形。好似我手上而家呢一條咧，就係我已經做起咗，擺喺鋪頭。咁如果你有興趣，你可以隨時落嚟鋪頭睇。咁呢一條咧就係7寸17.8個 cm 34粒，每一粒咧都係 D 式 VVS1， 係啦。咁佢個雙弓咧都係好齊整嘅啲爪。咁但係我今日咧最主要係想同大家講下，上一次咧個客睇完嗰啲片之後咧，佢咧就嚟我鋪頭咧就揾我訂做咗一條咧，就你而家見到嘅呢個，可能你會見到咦，點解佢個金咧個顏色係咁？因為呢一個咧係18K 嘅原色微鑲嵌嘅。咁呢一度咧個客亦都係訂做咗咧7寸17.8 cm 嘅。咁我都幫佢咧揀好咗呢一批嘅石，大家望下，哇！呢度咧有30幾張證書，咁全部咧都係30至到33份，每一粒咧都係 EF 式 VS1。咁但係除咗我哋睇顏色之外咧，我哋都要睇佢嗰個長闊高。雖然佢係圓形啦，但係咧佢有時嗰個闊度咧都未必一樣。仲有一樣咧，我哋嘅鋪頭咧全部嘅石咧，我哋都係用3個 excellent 冇熒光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喂，其實我可以接受佢有少少熒光，或者唔需要3個 excellent， 咁嘅價錢梗係平翻啲啦。嗱，我哋同大家一齊咧近啲嚟到睇下條鏈咧每一個細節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想同大家咧近少少睇下咧每一個嘅細節位。咁首先咧，我就已經咧做起咗個客咧啱嘅長度俾佢，差唔多17.8。咁呢度咧總共咧就係鑲38粒嘅鑽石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我呢度已經揀好晒。嗱，你望下，其實咧每一粒咧佢都係咧 D 式啦、E 式啦、F 式3個嘅。咁我哋通常用 DEF 式，另外咧就係 SI 啦，3個 excellent 冇熒光，咁就梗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大家可以留意咧，我哋咧都會好緊張咧嗰個 size， 就係你會見到咧呢個4.26、4.29同埋咧2.68，咁我都係咧隨意咁抽俾你睇喎。咁你會見到呢個都係一樣喎，4.26、4.28、2.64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會攞呢啲鑽石出嚟啦，就大家而家你見到台面呢2粒，咁呢度咧我哋會整好晒38粒噶啦已經。咁我哋咧將嗰啲 size 咧已經擺好晒落電腦，咁所以呢度咧每一個 size 咧係啱啱好配翻嗰粒鑽石嘅。嗱，咁另外咧呢一度咧有一條就係已經鑲起咗嘅，咁呢條咧就係上次咧我賣咗，咁而家咧我就鑲出嚟擺喺鋪頭嗰度。咁呢度總共都係7寸，亦都係咧17.8 cm。呢一個咧係會少啲嘅鑽石，34粒嘅鑽石。嗱，另外呢一個咧我做咗呢個扣咧係咁樣嘅底扣嘅，係啦。咁你咧就見唔到隔離左右有嗰個脷。咁好似我啦，我上次都講過，其實咧好似我咁嘅身形，呢一個咧都有少少鬆嘅。但係我咧訂咗俾客人嗰個咧爪咧，同嗰個傷口位個扣咧係同我原先嗰個咧有啲啲唔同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咧我俾大家睇下，你望下佢揀咗呢一個咧係左右兩邊扣嘅。你望下，原本我嗰條咧係左右冇嗰條脷嘅，淨係喺下面咁樣扣實。但係咧個客咧佢擔心會容易甩，所以如果你哋訂做嘅時候咧，你哋都可以特別要求，就好似呢個客咁，佢就係咁樣咧扣落去啦。你望下，跟住咧你會聽到啪一聲，係咪？跟住咧左邊撳一下，右邊再撳一下，咁佢就好實正嘅。噔噔噔噔，今日我個客陳小姐咧，佢就嚟攞佢條訂做咗嘅 tennis bracelet 啦。咁因為最近咧，我都上咗好多條片咧，係關於網球手鏈 tennis bracelet。咁所以咧，我個客人咧，佢睇咗我啲片之後咧，佢就特登嚟鋪頭咧訂做咗呢條手鏈啦。咁呢條手鏈咧，全部都係30至到35份，38粒。DEF 式嘅，係啦。咁呢條手鏈咧，全長係7寸。咁有啲客咧，其實咧，你可能未必需要7寸6寸半，咁你可能咧，你就會用36粒或者35粒。而呢一個咧，點解咧，我哋會用到38粒咁多咧？就係每一粒咧嘅爪同爪之間咧，我哋都改到佢好幼嗰個爪，咁所以咧啲石就會密啲，咁樣咧就會見石唔見金多啲。我哋同陳小姐試下佢啱唔啱戴，好冇？
好，我哋同陳小姐試下啦喎。嗱，呢條手鏈呢，其實呢都係做翻我哋平時呢，我最中意做嗰個嗱，一個啪一聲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有個左右嘅保險掣。咁睇過我嘅片都知道呢，其實我哋除咗左右保險掣呢，仲有一個喺下面嘅。咁我成日都覺得嗰個扣呢唔夠安全。咁呢一個呢就會安全好多啦。陳小姐你覺得點啊？嗰個 size 係啊，靚唔靚啊？係啦。陳小姐戴咗之後咧，你睇下佢好啱喎，好 fit 喎。跟住咧有一日咧，佢就靜雞雞，睺我唔喺度咧，佢就走咗嚟鋪頭咧，訂咗一粒咧圓形嘅1.2卡嘅戒指。哇！今日咧，佢除咗嚟攞條手鏈咧，佢仲嚟攞呢粒1.2卡衣飾嘅戒指。啊，我哋又俾陳小姐試戴埋。嗱，我哋咧睇下，哇，靚唔靚啊？係咪好靚呢？中唔中意啊，陳小姐？哇！真係，我覺得咁樣帶出去食飯，真係羨慕死人啊！好，所以呢，如果你心目中都有一條屬於你自己嘅 tennis bracelet，無論係乜嘢嘅 size，都歡迎你嚟中環威靈頓街14號地鋪揾我 Tracy 珠寶圓圓。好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